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mma。呢一條片咧，我預咗咧係2025年最後嘅一條片啦。咁今次咧係會嚟個開箱嘅，但係開箱之前咧就同大家回顧一下2025年發生嘅事啦。好快啫，俾1分鐘時間我。咁2025年咧，其實我發生咗好多唔好嘅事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對於2025就冇乜留戀嘅，快啲走添啊，唔該。咁就希望2026會更加之好啦。咁話明呢一條咧係2025最後一條片，所以就預先同大家講聲 Happy New Year 啦！咁今次呢條片會開箱乜嘢咧？會有2樣嘢嘅。第一啊，就係 Hot Toys 今年送俾 members 嘅一個聖誕禮物，為咗保留一個 surprise 啊！咁我盡量咧見到有任何關於呢個聖誕禮物嘅嘢咧，我都 flip 走咗冇睇嘅。咁我就未知入邊係乜嘢，但係睇個封面咧都知道係同 Stitch 有關㗎，因為都已經有2個 Stitch 嘅 logo 啦。齋睇佢呢個包裝咧都幾有誠意嘅，即係好似一份聖誕花紙包裝。第2樣會同大家開箱嘅咧就係我最中意嘅 Andrew 嘅呢一個版本。咁我哋咧就立刻開咗個聖誕禮物，睇下入邊係乜東東嚟嘅先。OK，cut 開咗之後咧，入邊係 Stitch 嘅4隻公仔啦，其實都幾得意喎。上年咧係一個盲盒嘅形式咧，會有Star Wars 啊、Marvel 啊，或者係其他迪士尼嘅嘢嘅一啲精品啊、碎石頭等等啦。咁相比起呢一個咧，雖然未必咁啱男客人嘅心意啊，但係我覺得都好過上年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首先咧係會有3隻啊唔同大細嘅 Stitch， 會令我諗起 Iron Man 啦。佢其中一個係金紅色，然後大隻啲嘅 Stitch 咧，佢係同 Spider-Man crossover 嘅。見到佢係着住蜘蛛嗰塊衫，然後揸住呢個燈柱，正好啊！今次我哋開箱嘅係 Spider-Man， 然後我哋嘅禮物又係同 Spider-Man 有關，所以有啲嘢真係整定嘅。好啦，然後就輪到呢隻 Andrew 嘅 Spider-Man， 佢咧係幾大盒下嘅，但係佢都比我想象之中輕。呢一隻咧係豪華版嚟嘅，但係今次呢個豪華版咧，佢仲有分唔同嘅嘢啦。咁如果你係想買呢一隻 Spider-Man， 就要留意翻啦。英文上咧佢係寫得比較容易去理解，冇咁易混淆嘅。咁佢就分咗 Deluxe 嘅 Edition 同埋 Deluxe Special Edition。咁變翻中文咧就係豪華特別版同埋豪華普通版。咁就有豪華有普通，究竟係有啲咩唔同呢？咁就講一講啦。我呢一隻呢，就係豪華普通版，佢 number 咧係 MMS 嘅772。如果係豪華特別版，佢就係 MMS 嘅772B。特別版呢，比起我呢個普通版呢，其實只不過係多咗一個，唔係2個配件。分別咧就係相機上面嘅一個閃光配件啦，同埋就係佢多咗個有色嘅眼罩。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去買呢隻嘅話咧，咁你就望清楚佢嗰個名同埋個內容係有啲乜嘢先，因為今次佢係啦叫做有2個豪華版咁樣。咁同埋呢一隻 Andrew 嘅 suit 咧，佢係第1件嘅 suit 嚟嘅。我覺得第2件 suit 係靚好多咯，因為佢中間係有個紅色嘅邊喺度，咁就清楚啲望到上身同埋下身嘅比例。但係佢呢一件 suit 咧，佢紅色嘅部分咧係一直咁樣伸延落去，咁我就覺得唔係咁靚，同埋有啲古怪佢呢個設計。咁我睇翻咧，原來佢個名叫做 Deluxe Version，Deluxe Edition 係我自己出嘅，唔好意思，我講錯咗。呢個咧就係最基礎嘅包裝啦。拎開咗個彩盒之後，就有一個透明嘅視窗喺度。我其實都唔係第一次講嘅啦。Andrew Garfield 嘅呢一個版本咧，係3個蜘蛛俠入邊咧，我最中意嘅嗰個蜘蛛俠嚟嘅。我相信好多女仔都比較中意 Tom Holland 嘅嗰個版本啦，因為佢個樣比較得意。細個靚仔我唔知啊，但係我對呢個麻麻地係因為佢比較用多啲Tony Stark 嘅科技啊，連套衫都變咗納米。我自己覺得比起 Spider-Man 本身嘅元素比較少。咁點解 Toby 同 Andrew 都係比較原著，我又唔中意 Toby， 中意 Andrew？
好簡單，因為我都有顆少女心，比較慘啲咯。即係阿 Gwen 臨尾就係想救阿 Gwen，但係救唔到，而冇咗另一半啊嘛。呢下係好刻骨銘心，就係呢個咁慘嘅愛情嘅結局啊，所以我就比較中意 Andrew 嘅呢一個版本。好啦，呢一個地台咧已經係解答咗我點解個盒咁長，因為咧佢個地台真係好 Q 長。你以為佢已經完咗未啊？佢仲有一支嘢咧係將佢去 extend， 等佢更加之長。我望一望我櫃先，我櫃係冇可能擺到咯，係啦，就咁擺呢個地台都未必擺到，仲要插到呢一支嘢。咁呢一個地台咧就係 Amazing Spider-Man， 即係第一集啊，佢臨尾學蜥蜴人喺個傲視嘅呢個天台上面打緊嘅嗰個場景嚟嘅。得插翻呢個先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危險。咁都會見到咧，佢係會有3盞燈喺度，可以着燈嘅。咁啊，着燈嘅位咧就喺呢一片嘢個底部，有個連接 Type C 嘅位，同埋有個開關喺度嘅。蛇架個位咧，佢就係喺呢一個窿窿嗰度。呢個地台係可以移動角度嘅，咁就睇翻個底啦。呢度咧係有粒好似黑色珠咁樣嘅構造喺度啦。但係我頭先已經玩過一陣，佢係有啲實喎，佢不能太移動到，可能我太過驚，成日咧好驚整啦，我已經第 N 次整爛啲玩具。我覺得唔移動佢都冇乜所謂啦，反正塔頂應該係直不甩噶嘛，咁我就咁樣先啦。佢有嘅配件咧，首先就係會有書包，佢個拉鏈咧係可以打開嘅，兄弟。打開完之後咧，佢入邊係冇嘢嘅，係一個棉啦，但係佢個棉咧係連埋個背脊，咁就等佢個成個型係挺身啲。平時有好多咧微淋姐姐個型會變咗嘅，但係佢呢個係 hold 到係脹卜卜嘅形狀咯。除咗背囊之外咧，佢仲會有個滑板啦，個滑板個底咧係呢個 pattern， 咁上面咧就係好乾淨嘅。咁多個 Spider-Man， 我諗 Andrew 呢個版本係叫做街童啲嘅，即係踩下板啊呢啲。Tom Holland 同埋 Toby 個版本咧係冇嘅。相機咁頭先講咗 Deluxe 嘅 Special Version 咧，佢就係仲有個閃光燈係裝喺呢個相機上面啦。咁但係呢個普通版咧就冇嘅，佢都做得好似嘅。係同埋條相機帶啦，相機帶都好有心機。我成日覺得咧呢個款嘅相機好靚。現實我都想擁有一部，但係就好貴啦，同埋又唔係成日去影相啦，咁所以都係諗下好啦。手提電話咁佢係唔能夠打開嘅。基本上咧，所有 Spider-Man figure 咧，佢都會配一個手揸住嘅頭套嘅。然後咧就輪到佢嘅手型啦，計埋佢本身手上一個咧 total 係有5 set 嘅，而佢5 set 全部都係一樣啦，就冇話特別有一隻零舍唔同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睇埋佢呢個全身啦。咁其實佢做個頭雕嘅，但係我就當個頭雕係彩蛋咁樣，最後先至睇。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啦，佢係紅色嘅呢一塊咧係伸延落去，相對上咧佢嗰個身體嘅比例咧，我覺得冇咁好睇。之前好耐唔知邊條都係關於 Spider-Man 嘅片咧，我都去同大家去講過點樣去分 Tom Holland 啦、Andrew 啦同埋 Toby 嘅呢個蜘蛛俠嘅 suit。齋睇外形咧，記住呢幾個 point 其實就冇死噶啦，一定係唔會分錯。Andrew 套 suit 嘅特點咧就係佢個蜘蛛嘅 logo 係偏長嘅，同埋佢嗰個眼罩咧係比較彎。咁我哋就由佢對腳開始睇起啦。佢對腳咧對鞋個位係有啲白邊，望係比較似波鞋嘅。跟住我哋望上去啦，都會見到佢嗰個蜘蛛 logo 係比較長身嘅。而佢嘅眼罩咧，睇翻套戲入邊佢有時個眼罩係黑色，有時係呢個黃金色，我都捉唔到佢個套路，幾時係會唔同嘅顏色。咁至於佢背脊咧，都係好簡單嘅啫，紅同藍嘅組合啦，只有一隻蜘蛛嘅 logo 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最後啊，可以睇埋 Andrew 嘅真人頭雕，對比起上次第二套 suit 嗰個頭雕咧，呢一個頭雕咧係似好多嘅。今次呢個咧就靚仔好多啦，佢塊面都有好多嘅
戰選位喺度嘅，咁都睇得出佢當時係好努力咁樣去拯救世界。呢隻 Andrew 都可以教眼珠嘅，咁一如以往都係掹開條頸就可以教到眼珠。我相信男仔都有少女心嘅，有幾多個男仔會睇 Andrew 呢個版本會為佢同阿 Gwen 嘅呢個感情路線痛心咧？因為真係好慘啊咧！喂，我發現講漏咗啲蜘蛛絲嘅配件喎，同之前嗰啲大同小異都係直啊、長啊、短啊、攣啊、三條叉出嚟啊、捲啊、漩渦形啊，都係呢啲㗎啦。今次嘅蜘蛛絲咧，佢係處於呢個半透明狀態咯，佢係冇嗰個張開蜘蛛網式嘅嗰個咯。就擺咗6、7個 pose， 見唔到我呢度有啦，因為佢實在太過長，係洞穿咗個畫面，所以我都費事擺喺前面啦。咁我哋咧就講佢個地台先啦。咁睇翻說明書咧，佢呢個珠珠位咧，佢係可以轉嘅，即係可以扭到個地台個角度啦。咁但係我攞完風筒去吹過咧，佢都係唔得嘅。最後我係冇喐過嘅，但係我開箱嗰陣呢個地台已經係有少少斜，咁所以有呢個奇怪位喺度。呢個蜘蛛俠咧，佢啲筆位咧係集中喺個頭同埋啲蜘蛛絲嗰度，有2條咧係咁樣短而直嘅。咁我就用過呢2支去交替咧，都發現咧佢唔係咁容易擺到入去，因為主要係佢呢個位咧係做得唔夠長。咁就變相咧，佢好易甩落嚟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位先至攞你命啦。我擺完落去咧，佢勁容易會跌翻出嚟。呢先係我將佢個頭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將佢夾翻喺石架上面啦。咁然後佢可能受唔到力，純粹係個 figure 向前中一中咧，佢已經個頭連條頸一齊碌咗出嚟。我幾驚剩翻佢個樣，好彩冇咋。如果你係好追求一個外觀完美嘅話咧，呢一隻係會扣啲分嘅。近睇咧係會見到佢個頭都幾唔完美嚇，中間呢度呢一條界咧好明顯同埋好唔靚。呢一個喺正中間做撳落嚟講咧，成個屎忽點樣劈開咗就體驗有少少唔係咁良好咁樣咯。以上咧就係呢一隻 NMS772嘅 comment， 唔知你又覺得呢隻蜘蛛俠點樣呢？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嘅。最後就同大家講多一聲 Happy New Year， 我哋2026年再見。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、check 我 follow IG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